好主啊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炒嘢盲飛音之名。咁啊，今日咧晏晝咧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食牛河啦嚇。咁呢間嘢咧，深水埗咧都算好老字號嘅，啲嘢好食啊嚇。咁啊叫利星啊。咁啊，佢用豬油炒嘅啊，特別好食。咁啊，我而家試一試先嚇。咁啊，啲料好足啊！菜啦嚇，牛嗰幾大塊，好大塊，係嘛？好大塊啊！咁啊送一碗例湯，咁啊辣椒實有㗎啦嚇。咁好啦，咁啊試一試先，咁啊點少少辣椒先啦嚇，試下啲牛河先。聽聞係用豬油炒嘅，特別好食啊！諗先 ，yes 嘛？好有鑊氣，唔錯，真係好正。咁我啲牛肉咧，好大塊，好切嚇，試下先。啲牛肉咧有味，冇打過。因為冇用中粉打過，但係咧稍為咧韌少少，正常啦。佢冇打過正常啊，慢慢嚼，因為湯都唔正。呢度咧幾夾下，炒得麻麻地，但係咧食材咧好新鮮。咁啊，試下啲例湯先。今日咧佢用佛手瓜，啊正唔正啫？好味喎，老火湯，唔錯。試下佛手瓜先，啊佛手瓜腍唔腍？好腍啊！入口即溶啊！咁呢間嘢咧都幾有名嘅，啊！我坐呢度位最正啦，係咪望個電視機係嘛？睇下啲金融啦、財經啊，咁啊睇菜先腍唔腍先，啊！如果菜唔腍咧就唔好食。咩都係一定要腍，如果咪臭青味。試下先。正啊，佢夠入味，啲河粉好香，真係好正。咁啲牛肉咧有嚼頭㗎，唔係太腍㗎，好新鮮。如果食太腍咧，就唔好食。一嚿好新鮮。好啦，炒嘢晚人啦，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嚇。咁啊到新利星海鮮小廚小炒啊，咁樣小店都 OK 嘅，唔錯啊。好啊，拜拜。